繼續18729999 30條熱線，只係一個人聽嘅啫，18729999，但願人長久。喂，阿成啊，係啊，喂喺邊啊？哦，你阿娟姨啊？係啊，恭喜你喎，禮拜五原來係太太同你拍拖15週年紀念日嚟嘅。係啊，哇，使唔使咁鬼笑？97年到而家，哇，真係50年不變啊！呢座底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。沉默不說話，陪着你左右。話時話咧，你使唔使1月中都未夠就打上嚟呀？咁心急啊？哎呀，咁唔知未試過噶嘛？我未試過，排好長隊噶嘛，所以咪早啲咯，穩陣啲嘛。但係你以前做乜嘢類型工作㗎？姨仔啊，同你同事，收尾老婆又做埋同事嘅，做咩公司啊？你哋10幾年前做保險，做配音保險啊。哦，我係嚇得我以為做配音啊發達咯，烏燈黑火，大家混埋一間房咁樣喎。哦，做保險嘅，而家做咩㗎，老婆？而家佢係都喺保險公司裏邊做嘅，都係做內部嘢啦 ，marketing 啊同埋 training 嗰邊啲嘢。心中痛楚未必會流露。你而家嘅職業咁得意嘅，叫做生態導賞員，係咪即係嗰啲濕地公園帶你睇？嗱，呢啲就泥，嗰啲就石，呢啲咪樹咯，咁嗰啲啊？類似啦，類似嚟講都係講地質公園啦。泥路遠山沙灘還同着斑，悠悠浪花輕靠着斜陽轉彎。地質公園係咪就西貢嗰個啊？其實有兩個園區嘅，一個就東北面睇沉積岩嘅，西貢就睇火山岩嘅。我哋主要都係帶開西貢嗰邊多啲。通常都係學生團隊咁嚟帶佢哋㗎。學生又會有嘅，有啲公司嘅 function 嘅都會有嘅。咁我同你咁樣講嘅，我又 feel 唔到你係木獨喎，多嘢講㗎喎。你老婆點解會咁樣投訴你咧？其實唔係，我不嬲嚟講，我都唔多嘢講嘅。咁你點做導賞員啊？即係好靜咁，大家嗱，你自己上啦。嗱，而家我開始冥想，帶你上個山上邊。呢個導賞員好得意㗎，帶我哋咧臨瀑布冥想。做翻個瑜伽導賞。咁樣係咪啊？遙望遠山，心中無窮快哉，人如浪花，將世上煩悶踢開。其實原先我個人都係好木獨嘅，由我嘅工作一路將我個人慢慢改變啦。咁但係有時可能你每一日翻到去，你都係出去做好多嘢啊，見好多人啊。但係你翻到屋企嘅時間好自然嘅，你又會唔係好想講嘢啊？咩自然啫？我就覺得你好唔自然，你梗係精神分裂。你當你老婆就係嗰個破邊洲，然後你望住佢細路哥，老婆睇下你今日個沉積岩，咦好攰喎，不如我幫你。點係？係啦，你唔好當咗佢係就咁一個屋企人啊，明唔明啊？嗱，有時就係出咗事就係呢啲情況，所以咪要揾啲另類少少嘢同佢慶祝下咯。請你輕輕告訴我，不要叫我飛一場。嗰陣時追佢咧，嗱，你係做伴郎啊。之前嗰晚你真係未見過佢家姐㗎？其實唔係嘅，之前佢有嚟探佢細妹都見過嘅，但係嗰陣時就係見過咯，冇乜特別。即係佢同佢細妹個樣係好似樣嘅，唔識嘅人咧見到嘅時候都會認咗佢兩姊妹。咁收尾嗰晚對方對你有冇好有意思先？開咗冇都冇。其實未有㗎，一路都未有。突然間有。後尾佢入咗嚟公司做嘅時間先至開始接觸多咗咯。其實係俾佢好燦爛嘅笑容吸引咗嘅。一雙眼睛，愛的給你。咁嗰陣時大家做同事係咪同一 team 㗎？咁你唔同 team，唔同 team 只係以熟賣熟，就係我係你個妹嗰陣時個伴郎咯。Hello 你好，咁啊混熟啊嘛。其實初時大家各有各嘅另一半嘅，都有2-3年時間啦。咁後尾大家都各自散咗拖之後咧，先至開始咩啦？有啲開始咩啊？你講咩字點先嗱？睇下大家可唔可以一齊咯？即係你諗翻過往嗰啲係好似係個天安排定安排咗咁樣。實太美麗，夢中相擁，這愛意在盤旋。嗰日應該係差唔多 closing day 之後話，不如睇場戲咯。咩係 closing day 啊？即係嗰啲結帳嗰啲。做保險每個月佢都會有一個埋單嘅嘛，係啦，變咗咪 closing day 啦，不如去睇場戲啦。即係可能我自己嘅心態係
即係有希望想追佢多啦。咁點啊幾多有關於我自己嘅嘢俾佢睇。哦，嗰陣時就唔目睹，嗰陣時咁主動嘅，好地係講。啦係啦，都疏嘅，其實都唔係話好主攻型嗰種嚟嘅。哎呀，唔覺㗎，咁樣工會工得咁咁因為佢少。又我甩拖先過佢一段時間㗎嘛，佢就甩咗拖唔係太耐時間咁樣嘅，我又唔想話太過乘虛而入咁樣咁。咩乘虛而入啫？慢慢嚟咯。誰人被你愛着，幸福開始都會快樂忘形。紅酒紅酒紅酒，乾一杯加深記憶，真愛為誰地？咁有一次我過年嗰陣時就行年宵，咁我都有約我另外啲 friend 一齊行嘅，去維園行啦。咁啊大家行完之後兩個咁一路散 band 啦，咁啊兩個就行埋去花墟，跟住行埋上去送佢翻屋企。咁而其他 friend 又咁樣咁啱底下，又唔係九龍區，不如你送下邊個翻屋企好啊？咁我哋一齊啦，咁過海啦。我 friend 同佢女朋友一齊行噶啦嘛，哦大家各自散咗。即係咁，仲咪好多 friend 一兩 pair 啫嘛，其實。係啊，你咁樣人哋一 pair，你嗌咗阿姐出嚟，你仲唔係想咩？講到咁嘅掩飾喎。跟住到初二到同佢表達。我什麼都沒有，只是有一點吵。又唔使拜年啦，咁啊約佢出嚟咁。睇戲嘅，咁你睇緊咩戲？你記唔記得㗎？獅王爭霸。咦，好明顯喎！講到自己嗱，以前你個 X 咧同你哋散咗㗎啦，而家咧有另一隻獅子埋嚟，預備坐車喎，你受唔受啊？咁樣啊？冇你諗到咁精警。哎呀，sorry，我以為你諗咗咁精警啊。點講啊？你會可唔可以同佢拍拖？阿嫂嘅反應咧？都冇乜大反應嘅，咁我都要時間諗下嘅。哦，佢有答你呢句，即係好禮貌地，你俾啲時間我諗下咁。啊，個個女仔大部分都抄到呢一句用㗎喎。咁我唔係情場殺手嚟噶嘛，睇得出。狗咧，唔係點會俾人話你木獨啊？木獨兩個字只會嗌嗰啲仔女好木獨啊，唔會嗌話老都冇公。目讀啊。仔女都冇咁木獨啊！哎呀，你愛我像誰，扮演什麼角色我都會，快不快樂我無所謂，為了你開心我忘記了累不累其實。咁但係你點解有一次你話去過巴黎，為咩事啊？嗰次係咩嚟㗎？咁難忘。嗰次我自己同幾個朋友咧，就一早係準備去旅行嘅，但係未同太太喺埋一齊㗎。未嘅嗰陣時 plan 嘅時間未嘅，咁嗰陣時你過咗初二表白嗰次未㗎？過咗咯。喂，但係表咗白，喂，你冇理由咁都立唔到條女，你好弱喎你。即係正所謂咩啊？天網恢恢，疏而不漏咁啊，係咪啊？有啲嘢就送到埋口咁喎，好鬼就手好嘛。又追翻佢嘛，追哦翻佢嘛。嗱，套戲我都話有玄機㗎啦，獅王爭霸，你又察覺唔到。都是你的錯，輕易愛上我，讓我不知不覺滿足被愛的虛榮。都是你的錯，你對人的寵是一種誘惑。喺巴黎佢落機嘅時間仲送埋花俾佢㗎，追得好緊喎，咁即係好緊㗎，所以嗰陣時係都幾危在旦夕喎。咁點解個天有安排咗阿姐姐又去咗送到嚟巴黎喎？竟然咯，佢係佢細佬喺巴黎嗰邊，咁啊叫佢細佬送花，即係喺機場落機嘅時間送埋花俾佢。即係朝中有人好做事啊！睇得出，咁你咪好咚一聲個心跌一跌咯，死啦！仲有冇機會咧？咁係咪？咁你追人嘅時間就忐忑嘅啦。係實忐忑啦，咁就揾人約佢，就約佢出嚟。咁佢有出嚟嘅喺巴黎同你見面嘅。咁大家去旅行之前都會講啊，我嗰日都會喺巴黎喎，過嚟揾你啦咁樣咯。我承認都不是誓言惹的禍，偏偏似糖如你說來最動人，再怎麼心如鋼鐵也成繞指柔。我去到酒店揾佢啫嘛。你去酒店即係約咗佢幾點鐘喺酒店揾佢。咁跟住約咗，見到佢開唔開心？見到你，真係開心啦！哇嗱，你贏我啦！梗係開心啦，你梗係開心啦！你唔知笑吟吟哈？你送花傻仔嚟㗎，我梗係送個人過去啦。I love Paris in the springtime. I love Paris in the fall. 唔該，Micky 啊，我係Micky 你放食飯未啊？而家食緊啦。咁今日食咩啊？小米
即係車仔麵。車仔麵點解要咁細聲嘅？車仔麵走麵，即係齋餸，齋餸加一份菜。你想清淡啲係咪啊？係啊。咁我咧其實叫做郭文輝啊。你嗰個男仔拍咗拖15週年咧，佢成日同我講佢好木獨唔出聲㗎。係啊。佢點會打上收音機嘅啫？所以係咪會有人暗戀你啊？我都唔信啊！好似佢話好早就打俾你喎。1月幾啊撞鬼！ Why do I love Paris? Because my love is here. 小米啊，我係白頭佬啊，我哋拍咗多15年啦，結咗婚都11年啦。咁喺呢咁多年裏邊嚟講咧，其實我係知道你對我好好，好多方面你都係關注住我嘅。雖然我亦都試過喺生意上邊或者事業上邊有起有落，但係你都冇任何怨言地，你係一路都跟住我。I celebrate my love for you. It seems the natural thing to do. 哥哥，我好開心知道你為我準備咗呢個咁神秘嘅禮物。喺過往咁多年啦，我哋拍拖15年，我好開心係可以喺巴黎同你有一個咁浪漫嘅一個約定，唔係約定啦，你追我嘛嚟到巴黎，咁其實係好多謝你俾咗一個咁浪漫嘅一個愛情嘅故事俾我啦。其實成日都話你好木獨啦，唔講嘢啦，咁但我都知道你其實都好心思細密嘅，好錫我啦，亦都好照顧屋企所有嘅狗狗啊，全部嘅嘢。平時我就真係好木獨嘅，對於你，其實我都明白到有時可能你會見到我同啲朋友講得好談笑風生，但係經過你翻到屋企，始終目對住一件事。其實我希望我會逐漸可以將呢個情況改變佢啦。我希望真係可以同你相處得更加好一啲，亦都希望你身體可以健康啦，唔好成日俾工作上面嘅壓力令到你咁辛苦啦。真係好中意你。I celebrate my love for you, and that midnight sun is gonna come shine. 咁希望我哋都係會一樣過埋我哋嘅下半年，同埋我哋啲狗狗一樣咁開心咯。我哋嚟緊仲有好多嘅15年、30年、40年、50年、百年歸老嘅時間，咁我哋都喺埋一齊。如果能夠下世再同你一齊嘅話，我仲更加開心。老公，我愛你一生一世。I celebrate my love for you tonight. 唔好意思，今日嘅節目時間又夠啦噃，要到星期一下晝1至2先再見。999，但願人長久，希望可以幫到你手。172-999繼續開放，無任歡迎，你都有人想起，你都想恭喜佢，直至到3點正，172-999公賀熱線全面開放。